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一啲恆順移民資訊啦，就帶俾大家最新呢啲關於加拿大移民嘅信息嘅。咁今個禮拜咧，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就係我哋幾個月前咧就講過 Ontario 咧就全部係改革，將佢嗰個省提名計劃咧全部改革嘅。咁啊最新有啲消息啦，陸續就有啲消息出嚟。咁咧最新咧佢有 launch 咗3個 stream 嘅，就係叫做技術移民啦，叫省提名計劃嘅。第一個咧就係技術移民啦。咁被申請到嘅時候咧，個條件咧就係高學歷啦，同埋高薪水嘅一啲叫做 Tier 0到3嘅，即係嗰啲即係好高技術㗎啦咁樣。咁個條件咧就係首先要有大學或者以上嘅學歷啦。咁仲有咧就係有個 job offer 啦。咁 job offer 都有要求嘅喎，係喺申請前嘅嘅12個月前咧，就如果係唔係最近嘅大學生咧，咁樣就要有6個月嘅工作經驗嘅個 job offer。如果係啱啱畢咗業嘅，咁即係過去10個月啱啱畢業嘅，咁只要3個月嘅呢個work experience 嘅啫咁樣。咁佢都有個 stream 咧，係俾啲藍領嘅喎，就 Tier 4至6啦咁樣，即係藍領啦，叫做技術工啦咁樣。咁又咁嗰個學歷咧就係diploma 或者 high school education 就 OK 㗎啦。咁有個 job offer 啦，但係個 job offer 喺申請前嘅12個月之內咧，要有9個月嘅經驗嘅喎咁樣。咁第3個 stream 咧，佢就 offer 俾咗啲又係自僱，好似 federal 咁樣啦，又係嚴重缺乏醫生啦咁樣。咁俾嗰啲係可以喺 Ontario 註冊到嘅醫生咧，咁佢就可以去申請嗰個 Ontario 省提名計劃啦咁樣。咁有其他啲 entrepreneur 啊，其他啲叫做 high impact 嘅 professional 咧，佢嗰啲咧就係個詳細未公佈嘅，公佈嘅時候我哋再同你分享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